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好，翻嚟第三次嘅啤李漫步。咁呢一节咧，本来咧我就想即系我系讲啲亚国少少国际新闻啦，但系因为我哋嘉宾上嚟，讲快啲啦。咁啊，伊朗咧就做嘢啦，叫做系嘛？咁我見到香港有好多網友咧，仲好興奮，仲覺得佢哋，屌你堅啪啪啊！一定要屌你懟撚撚呢個以色列啊！以色列同埋美國黐住佢乜乜乜乜去殺人放火，講埋啲咁嘅嘢。即係老實講，呢啲人好奇怪嘅。呢啲人咧點解會企喺呢邊？香港人嚟㗎，佢純粹因為咧以色列，佢哋好簡單，以色列好似同美國 friend friend 地喎，美國就同我哋祖國唔 friend 喎，就係咁簡單㗎咋，佢哋啲嘢。OK， 好啦，你屌你撐伊朗，所以我真係唔明啲人啊，唔緊要嘅，嗱咁撚有種嗱，我覺得以色列亦都唔會做得好過分啊，但係你俾我咧，喂你天王都冇面俾，屌你老母我就屌你取你首級，炸撚到你老母閪，直情真係要咧，咁你話邊個幫拖打撚埋邊個，即係淨係咁樣啊，你邊個會幫拖啫？你縱觀而家呢個國際局勢，冇嗰啲人㗎啦。邊個夠膽出嚟出聲啊？屌你咯！就要滅金美國，屌你老母！即係成個政權要滅咗你個神權，屌你古波斯啊！咁撚多嘢講啊嘛！邊個阿茲阿莊嘅乜撚嘢黎巴嫩嗱嗱佢好撚串啊！今日嗱佢除咗咧阿內塔尼亞胡啊話喂哈馬斯領導人呢啲死撚曬啦，真主黨嗰啲唔好講，佢話嗱總言之，我唔理屌你我哋喺約旦河西岸啦，喺加沙、黎巴嫩、喺也門定係敘利亞定係伊朗，總言之你邊個搞我邪惡心，我就搞你。喂，清清楚楚嗱，內塔尼亞胡你就唔佢就唔會吹水嘅。當然佢亦都有佢哋國內嘅阻力啦。喂，但係咧，喂係咁噶啦，先聊者戰，你搞撚搞陣，我拍爛手掌，我就好簡單嘅啫。喂，屌咁佢有強權冇功利，呢個世界上係有強權冇功利嘅。最重要就係呢個強權國家，佢唔係搞搞陣嘅喎，佢係民選政府嚟嘅喎。反而你嗰啲係咩國家？講咁多嘢，好啦，阿邊嗰啲唔好講。太撚無恥啦！學咁咪，我哋唔講。反而咧，我哋要講下咧。嗱，今日我哋個網友阿 Patrick 啊，佢又來紅喎，即係啦。嗱，我哋咧關於啲美國嘅資料，譬如今日我都未睇，未得閒睇，不過我估到啦。喂，佢就副總統，副總統屌，其實估都估到，嗰條柒球嚟噶嘛。啊，邊個我哋即係共和黨定贏噶啦？我等阿 Patrick 佢品評下先。佢俾咩喎？主流傳媒踢爆。冇白，冇緊要噶，冇緊要噶。俾你哥，阿 Patrick 啊，我話你邊個？今日啊，呢個 Vice President 啊 VP 呢個 debate 啦，共和黨呢個 J.D. Vance 咧贏曬，嗰個 Walsh 戇居唔掂，非常緊張，而 J.D. Vance 非常淡定啊。咁啊，呢啲咁嘅嗰扎華人啊，一人揸齊啊，呢咁嘅 Walsh 咧，佢連香港同你連 Baska 都搞唔清嘅，喺度講大話，又話喺香港其實就你 Baska 嗰陣時，即係等於佢食。食食下意大利粉啊，當咗雲吞麵咁樣。呢啲咁嘅人咧，人渣一齊，所以啊 ，Harris 揾佢一齊咯。咁啊，呢個 CBS 做呢個咁嘅呢個 show 咧，好過 ABC 少少啦。佢咧，人哋啊 J.D. Vance 攻擊呢個 immigration 呢個 issue 嗰陣時咧，佢係 cut 人個麥，又係咁衰格嘅。咁咧，所以咧，前嗰排咧，關於呢個第三個 debate，presidential debate，Harris 啊。唔接受啊 ！Trump 邀請 ，Trump 叫佢去 Fox， 佢又唔夠膽去 Fox 啊！呢個咁嘅 Harris， 呢個 Kamala 意思，佢話 Kamala 話想叫阿 Trump， 我同你攣過去 CNN 攣，你真係白痴啊咩？又 CNN， 上次已經 CNN 啦，又一次 CNN， 即係有邊個白痴先係信你？咁啊 ，Trump 咧話太遲啦 ，too late 啊，廢睬你都傻。嗱，我希望咧，阿春文企硬，唔好受佢引誘，再一次 debate 又無謂嘅呢啲嘢，實 debate 乜鬼嘢？講咁多耶穌做乜啊？蠢人咧，你點樣 debate 咧？佢都係蠢嘅，交極佢都係咁蠢噶啦，係咪先？咁啊 ，Billy 哥啊，多謝你，點解咧？你同林康正啊，同埋阿風水豪咧，都對阿春咧非常有信心嘅。咁你知呢、這個你個 show 咧，其實喺美國好多人聽你噶。嗱，我喺紐約，我有好多 friend 聽你噶。加州嗰邊亦都好多聽你，咁你都俾咗我哋好多嘅信心嘅。但你知我啦，我不嬲冇信心嘅。點解冇信心呢？
如果是明秋呢就肯定赢的，但问题呢好贱的，啲人好多蛊惑出的，尤其是现在邮寄投票，你怎知道出什么东西，那么死人七个 swing state 呢差少少就玩完了。咁我希望呢個 VP 呢個 debate 通常呢呢、這個 debate VP debate 冇乜用嘅，但係由於呢咁嘅搖擺州咁問嘅呢，希望呢個 VP debate 呢 swing 咗一啲人啦。咁 anyway 呢，咁多謝曬你哋啦，係咪先？其實真係好撚大鑊，如果作假真係繼續作假，跟住嗰啲州政府議員政黨唔好講啦，法官聯邦政府入面過百萬的員工堅決看不到，這個就是我們四年前擔憂到現在嘛，是吧？其實誰輸贏，即使意識形態形態是多不合我們的意思都好，喂，那你原本都要服輸，鬼的選民那麼蠢嗎？但是如果你說作假，那你都還可以贏，而都是沒有暗春的，那其實我覺得不算咯，有什麼所謂啫？你說有什麼第一修正案又這樣那樣，什麼又第三修正案又這樣那樣，屌你又不打又不說，什麼都可以，是吧？我只是看看這裡而已，加州州長這個紐森啊 Newsom 啊，昨天簽了個法案12號就是正式了，禁止地方政府頒發任何法律要求居民在投票之前出示身份證明，是加州頒布的。我們一直在這幾天聽見很多不同的州呢就是用盡種種辦法，包括有幾個搖擺州、okay? 都說喂這個是合理的，你要證明你是登記選民。喂，他竟然頒一個法例是不給人家出一個法例，就是不給有任何政即政令出來說要人家出示身份，在加州真是人行入他這裡簽名。其實那個 argument 是什麼呢？他很荒謬的，他是說喂，如果人家忘記帶身份證出街，那你不懂剝奪了他神經選舉權嗎？第一，你忘記帶身份證出街是你的問題，這個是那成日流流搶的嘛，你回去拿咯。不是，我剛剛收工啊，趕到來冇辦法㗎，個宣傳咗咁耐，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哋譬如咩 last day of applying 咩 BNO 啊，咩 last day of 咩申請唔知乜嘢身份證啊，咩仔女政策，咁就話明喂十二點鐘收皮㗎咯喎，譬如夜晚零半夜，咁真係屌你十一點五十九分你先喺度，唔知邊度衝緊過嚟喎，實有啲咁嘅人㗎喎、一嚟到又實係咁戲劇性嗰啲記者喺度拍㗎嘛。我不准买啊！嗰集啊，嘣就违章一跌就唔得咯，冇办法噶，人哋真系俾咗好多日你噶嘛，你然后用一个咁样嘅情况，就话你唔能够剥夺人哋，于是乎咧就可以俾未能够证明佢有冇选民登记身份嘅人去投票，而呢一个系可能影响咗成个州，即系加州啦，嗰个选举结果嘅。而家州選舉人票我唔記得幾廿張，好鬼多嘅。佢又隨時應該全國嘅獨立咯，笨柒！屌你老母，我係其他州話唔撚同你玩啊！屌你老母係。咁佢帶咗身份證跟規矩啲都唔公平啊！點樣啊？即係我帶咗身份證，我跟曬佢規矩。係啊，唔係嗰啲人唔公平咯？點解佢哋改咁都得啊？你根本係剝奪咗我個選舉正嗰、那個公平正義性啊！嗱，佢呢啲咧，老實講咁樣嘅，佢哋計過曬民主黨呢班人好撚賤嘅，所以撐得民主黨嘅就係戇鳩人。屌你！我話撚知你咩人？屌你老母！你撐民主黨嘅，你係老實講啊，係極度戇鳩。我唔係戇鳩，唔係戇鳩，你係奸啊！咁就啊！屌你老母！一個戇鳩人，我話知而家47人坐緊監，你撐得民主黨就係戇鳩人。戇鳩人就只能夠屌你老母！屌你老母冚家鏟嚟嘅。好啦，即係啲好撚簡單嘅道理啊！你屌你咁樣嘅，你咁樣都做得出，就係擺明咧，做乜撚嘢就出術咯，就係出術啫嘛，係嘛？好啦。咁啊，十一啦，咁啊呢一單啊，都好多啦。其實呢排屌你又殺官又剩，喺上海咧啊，沃爾瑪啊，有條冚家產咧，37歲喎，嗱，姓林嘅，你老中啊，屌你老母去到超市見人就冧啊，嚇！喂，我呢排我都唔知幾多，嗱，佢咧結果造成3死15傷，咁入沃爾瑪係咩？因為美國資金嘅超市，你真係唔知啊。因為政府去用，但係人又唔講喎。隨機嘅嚇，係隨機啊！咁點解又摸嗎？係咪又係隨機咧？佢話依家俾人即係剝削佢嘛。係啊，咁你屌你俾人剝削佢，跟住佢殺翻其他人。唔係啊，你剝削佢你咪屌你咁，你咪懟剝削你嗰個咯，係嘛？嗱，而家佢唔夠膽落墨啊，佢可能真係有經濟俾人剝削。屌你點解你去摸嗎咧？係咪因為美國公司啊？佢但係嗱呢啲我哋冇得跟進啊嘛，就係、是、喂。
好啦，泰國呢單就慘到不得了啦！我哋睇啲相先，泰國就係話説有架校巴，咁有幾架校巴啦，一齊應該有啲課外活動啦，啊，咁啊其中一架車咧就話撞到啊嗱，其實咧跟住後邊嗰啲車咧係咁樣嘅喎，已經一著有一著就好下一張，你去到咁樣，嗯，睇埋最後一張，好快燒到咁樣，我翻返嚟，我唔開心啊！結果咧。嗱，而家確認咧，25人死，22個學生，3個老師。嗱，有其他啲報道話咧，咁我因為我就睇報道就唔知，就話咧有兩個老師咧個遺體入邊都係懷抱住啲學生嘅咁講。咁啊，當然我係會呢、這個故事更加好啦，左交話更加好嘛。但係咪如果燒到咁樣嘅情形仲有得睇咧？咁我諗都有嚿炭睇下嘅，可能都真係嘅。好啦。呢架校巴有44個乘客、38名學生同埋6個老師，警方冇公布死者年齡。OK， 咁但係泰國媒體就話咧，呢一班學生似乎係3至9歲，即係幼稚園至小學。嗯，嗱，據 Nation Thailand 報導咧，嗱呢一班師生當其時搭校車去展開校外參觀行程嘅，點知途中巴士前輪爆咗，失控。撞上個金屬護欄，於是乎車身起火，火勢猛烈。嗱，泰國警方事後咧就揾緊個司機，因為咧個司機唔在現場，手機亦都關掉，而家尋人之中。OK， 啊有同嗰架出校巴一齊嚟，其他兩架校巴個司機就話佢哋一齊去準備參加呢個校外參觀活動嘅。咁啊，佢話當時咧一見到呢一架肇事嘅校巴咧。車頂冒煙，於是乎佢停車，就試圖落去，即係幫手。點知未行到埋去，佢話即係火勢實在太猛，即係見到啦。你根本都埋唔到去，你普通人冇專業訓練啊，就只能夠後退啦。啊，佢話唔知有幾多細路仔喺入邊，係不過啊睇到有兩個細路仔係身體著住火咁樣跑出嚟嘅。咁泰國政府咧就話咧，政府將會承擔醫療費用同埋賠償罹難者嘅家屬嘅。嗱，呢一案咧，我又唔覺得會有咩嘅，但係有奇怪嘅地方。第一個司機唔喺度，撕到條掛，攤到嚿掛。第二就係、是、其實都古怪，係咪咁撚犀利嗰個火？即係好似有曬，即係咪有啲超載或者入邊啊旅遊巴啊巴士入邊啊係有啲燃物又有啲燃物咧？即係連你因為就算引擎爆炸冇咁快，你砰即係你咁樣喎、啊，走都冇得走喎、啊。嗱、你結果40幾人入邊，你即係都走咗10幾個咯，嚇、好慘呢單嘢真係好慘。好，休息一陣，休息一陣。